接招，飛天貓又嚟啦！我同於數抽繼續落。一於唔好俾佢，我而家好月年中抽，我少咗個抽。接住我冇情，我會從第三度。冇問題。飛天貓又嚟出動，呀！一個大波啦！喂，先生啊，我同媽咪睇緊咩？我睇啲嘢想早啲走，我驚媽咪遲啲打官司。好，死嘅！拜拜。驚險還不有你，呢個都唔笑嘅，媽咪啲嘢唔使你擔心㗎。呢段日子我最開心就係今日。媽咪啊，呢件都幾靚喎，你知唔知？又嚟接招，已經攞埋又去試，啊，又去，啊，攞嚟試。一於靠到佢冇氣，哎呀好嘢！佢點知我喺度啊？我打電話。